既然修法就應該做多啲有意義嘅嘢，又何必滿口銅臭？冇錢點先係俾你啊？吓！呢種錢我寧願唔要。唔要行開！我靠雙手揾錢，咩冇意義啊？好似你咁成日揸住個缽，四周圍問人化緣，好似乞兒咁，你又冇意義。錢財乃身外物，佢唔願意跟你走，你又有乜辦法？喂，和尚，係咪你做咗手腳啊？善哉善哉，未見過咁衰和尚啊，做手腳唔認。又要揾祖師爺出嚟幫手破啲和尚法添。喂喂，唔好走啊！唔好走啊！我啲錢啊！哎呀！嘿，今次又白做啊！死和尚！哎呀！哇！哎呀，天黑，點同師傅交代啊？唔啱話俾蛇擔咗，蛇點擔得喐個金佛咧？唔怕，話俾鬼偷咗，金佛我哋鎮鬼，鬼偷嚟把鬼咩？嘿，都係將事實話俾師傅翻，即係唔係我想嘅，係唔覺意咁。師傅唔怕老實，你啊？乜係你啊？你仲嚟做咩啊？你仲唔走？阿姐點搵食啊，哥？真係煩，俾我唞一晚得唔得？咁糜爛嘅生活，你唔覺得墮落嘅咩？人為咗搵食冇辦法啫，你係鬼喎，使唔使做得咁賤啊？哇！我點樣賤啫？假摸人條褲叫賤。你喺度裝乜嘢啊？搵緊個金佛啊！唉，都唔知跌咗。金佛？空個埋玩咩啊？尋晚仲玩唔夠咩？知道一下誒，咪借啲嘢黐埋你啊！你估我唔想㗎？搵唔返唔使走添啊！我幫你攞啊！個金佛法力無邊㗎喎，唔驚啊你？驚都冇辦法㗎。你係賴死唔走，唔通要我搬啊？咁啊係，咪啦，一齊。尋晚俾你嚇一嚇咧，人就喺樓梯嗰邊碌，咁啊好似禮手，將個金佛頂咗嚟呢邊咁上下。唔好抄件衫啊！踩甩咗啦，我專登除。真係冇啊！蛇啊！蛇啊！驚話俾你聽，呢度好多蛇㗎！嗰邊啊！喺邊啫？嗰邊。唔好念啊！我好頭痛啊！我竟然念得好細聲。你翻上去啦，唔好喺度阻住啦！你阻住盞揾唔到個金佛嘅啫，你走啦！都好，小心蛇啦！好多蛇啊！好多蛇啊！金佛，金佛啊！我揾到個金佛啦！喺邊啊？喺嗰度啊！幫我攞翻嚟啊！不過好多蛇。我冇話要殺生喎。哎呀，點解會咁㗎？冇命啊！點交代？點黐翻埋？我隻腳俾蛇咬住啊！好痛啊！救我啊！我唔想殺你，快啲走！冇嘢啊嘛你？我中咗劇毒啊！咁點啊？快啲用嘴幫我吸翻啲毒出嚟！我求下你，快啲啦！哎呀，我毒發啦！好暈啊！得未啊？得啦，唔該晒。唔使，橫掂個傷口都係假嘅。咁你仲吞晒血落肚？滿足下你啊嘛。弊啦，個傷口係假啫，但係啲蛇毒係真㗎。
係喎，咁我幫你吸翻出嚟啊！唔得，咁咪即係嘴對嘴。點解唔得啫？等人毒發你就冇命噶啦！你唔當係女人咪得咯？咁我當你係邊個至得㗎？當係你師傅啊！我師傅唔會同我嘴對嘴㗎。當我係你阿媽啦！嘿，我都未見過我阿媽，你講啲我見過至得㗎。就當我係佢啊！佢都好，死就死。蛇毒咯！伸啲咩落我肚度啊你？我條脷咯，做乜伸條脷落去啊？要吸清晒啲蛇毒先得噶嘛！你而家仲有啲餘毒未清添啊！唔係啊嘛？你而家係咪覺得心跳得好快啊？係喎，係咪覺得周身得好熱啊？係啊，仲覺得頭暈兼飆冷汗啊？又係喎。咁咪即係毒性發作咯！唔得啊，仲要再嚟過添啊！咁我寧願唔做人嘅啫。你千祈唔好死喺呢度啊！咪就好似我哋一樣，要出嚟揾食噶啦！好啦好啦，嚟啊！都係等等。準備好未啊？得啦，唔使伸條脷有料嘅。梗係啦，根本就冇毒，我呃你嘅啫嘛！你欺騙一個咁誠實嘅人，因為你叫救命，我先會跌爛個金佛。我咁樣對你，你咁樣對我，我係和尚嚟㗎，要守清規戒律。你成日嚟勾引我，好煩啊你！係咩？聽你咁講，做和尚咪好麻煩咯。每個男人都中意做嘅嘢，但係你就唔做得。你唔覺得做和尚係一種損失嚟嘅咩？咩損失啊？我本來就咩嘢都冇㗎啦，有咩損失啫？而家最緊要將個金佛黐翻好，等師傅翻嚟，我哋可以離開呢一度。